Hello，大家好啊！又喺我份介紹美食嘅時候啦。今日又去咗邊啊？去咗黃埔啊！其實呢，嗰個係黃埔站嘅 B 出口。咁我今日都係搭的士嚟啦。天氣太熱，同埋唔係幾就腳啊。咁其實呢，揾咗一間叫京戶坊啊。其實喺日月茶點對面嘅啫。嗰度係食上海嘢嘅。我而家入去坐低先，啱啱落咗車啊。咁啊行過去，入去坐低再講啦，就係呢度啦。好啦，入到嚟坐低咗啦。呢間京戶坊呢，其實鋪頭唔係好大嘅啫。咁餐牌呢都好靚，一目了然。當然一定要食小籠包啦，同埋食一啲上海嘢啦。我哋嗌咗啲排骨啊、小籠包啊、酸辣湯啊等等嘅嘢咯。一等啲嘢嚟到再同大家慢慢傾。好啦，一開始打鐵趁熱啦，就講講呢個招牌小籠包。佢呢36蚊就3隻，4隻呢就46蚊嘅。咁當然啦，頭先我都影咗段小短片，夾啲小籠包出嚟，佢亦都係冇穿嘅，同埋都好脹卜卜，皮呢亦都唔係好厚。我而家唔夾啦，費事真係一出事。咁我呢依家已經有一隻擺咗喺呢一邊，依家呢就叉開俾你哋睇，裏邊嘅肉汁有幾多啊？好冇？哇！你就咁都望到啦，我都唔使再係咪話逼出嚟啊，或者嗰啲，我而家整高少少俾你哋望下。裏邊肉呢好新鮮，裏邊啲肉呢唔係話雪肉嚟嘅，你睇下，仲係有啲呢紛紛啲紅色咁樣樣，所以呢，呢一個呢整得好好食，同埋佢嘅調味呢調得好好啊，唔係話好鹹，所以呢唔會令到呢裏邊啲肉呢好似硬翹翹咁樣樣。佢另外呢都俾咗一碟黑草啦，裏邊有啲薑絲喺度嘅，呢度又睇到條，裏邊都仲有㗎。咁估唔到呢個呢小籠包呢咁好食喎！哇，一拎你唔食啊，等一陣間凍咗就冇咁好食㗎啦。呢個呢就算你話買拎走啊，我都覺得值啊！46蚊有4隻，雖然個皮呢感覺就會厚少少，但係我覺得都好適中啦，唔會話好似拉麵小籠包咁樣薄到呢，阿媽都唔認得。呢度都有翻個少少嘅厚度嘅。鏡頭面前呢碗呢係酸辣湯年糕啊！我最中意食湯年糕呢，又可以再次嗌翻啦。今次佢用酸辣湯做噶，我更加喜歡啦。價錢65蚊，不過拎到上台嘅時候呢，佢係用平時酒樓裝皮蛋瘦肉粥嘅碗呢裝住啲湯年糕嘅，份量呢我就嫌佢少啲啦，只得一半滿，但係起碼呢就夠熱，同埋酸辣湯呢已經覆蓋晒所有年糕，咁食起上嚟呢，我覺得呢種年糕呢幾好食喎，比較似我平時喺超市買韓式年糕片嗰種感覺啊，係夠煙韌，同埋冇腍冇霉嗰種情況，咁咬落去呢，都仲要有少少牙力，有少少嚼頭嘅。咁另外啲材料呢都好豐富，有我最中意食嘅冬菇絲啦，佢有香味同埋夠爽夠彈啊，幾脆口喎呢種菇片。咁另外有豆腐啦，呢種係硬豆腐嚟嘅，就唔係滑豆腐，咬落去呢都幾實在，幾有口感。有葱粒啦，有蛋花啦，有木耳啦，有辣椒啦，同埋有瘦肉絲。咁呢度呢就冇放豬肚絲啊、豬皮啊或者豬紅等等嘅，但係食入口呢個酸味同埋辣味都調校得幾好，幾合我心意。同埋啲湯年糕呢，佢個厚度呢大概係0.3 cm 咁上下啦，相當之唔錯啊。同埋份量夠多，其實個湯就唔夠多咯，可能係因為我貪心啲啦。但係個年糕份量呢就夠多嘅，同埋最緊要呢，上台嘅時候呢係熱辣辣。呢個酸辣湯呢唔算太稀溜溜嗰種，有少少結稠度嘅，咁食起上嚟呢就會更加欣賞。因為啲湯年糕呢，如果俾呢一種結稠度嘅湯呢，比較容易上味同埋掛喺個年糕身上邊啊，咁所以食到佢啲酸味辣味同埋夠熱嘅程度呢，都已經相當滿意，相當唔錯㗎喇。
好啦，跟住講緊呢個排骨菜飯啦，價錢56蚊嘅排骨喺上海嘢嚟講，即係等於香港嘅叫做豬扒。咁如果你話香港嘅排骨呢，係真係嗰啲一嚿嚿嘅排骨，而呢條豬扒呢，整得好好食，揼得好鬆，炸出嚟呢，覺得好香口。頭先呢嚿排骨啊，哇，熱辣辣嘅，咬落去嗦嗦聲嘅，試下咬唔咬到啊？呢嚿。佢嗰啲呢係酥脆嚟嘅，所以唔係咬得好大聲。呢個呢，調味調得啱啱好，唔屬於過鹹，亦都唔會死實實，咬落去仲有啲鬆軟感嘅。至於菜飯啊，菜飯呢，估唔到係我幾中意食嘅。點解咁講呢？第一，唔係濕粒粒，仲係一粒粒，畢出嚟呢，仲有啲溫度嘅，唔屬於話凍嗰隻。雖然佢冇啲鹹肉喺度，但係呢，我覺得呢碗菜飯真係值得叫你試。點解啊？佢真係整得好好，起碼唔會好似食糊仔咁嘅感覺啊！我最唔中意食菜飯就好似食糊仔咁樣。同埋呢，佢啲菜都幾大嚿下。雖然綠色嘢我唔中意食，但係換轉角度咁樣配搭呢，我又中意食喎。所以成日都話啦，芋頭我唔中意食，芋蝦就中意食。點解啊？因為炸咗嘛。薯仔我唔中意食，薯條我就中意食。有人實會問嘅，又話唔食綠色嘢咁樣，我就解釋咗俾你知啦。當所有嘢形態改變嘅時候，就會中意食噶啦。呢個菜飯雖然價錢望落去會貴啲，但係我覺得幾好食。鏡頭面前呢碟呢係上海炒粗麵，價錢69蚊。咁其實呢，上海粗炒呢，我哋好耐都冇食過啦。咁不如喺度試下啦。雖然個名呢，佢叫炒粗，其實都知道係上海粗炒嚟㗎啦。咁拎到上台嘅時候呢，我望見個賣相係 OK 嘅，但係呢，嗰個份量又好似比我想象中少咗啲咯。好彩佢上色上味呢都叫做 OK。咁但係你話好似食芋菜嗰種濃油赤醬呢，就做唔到。其實如果講醬呢，可能個碟底呢都唔算話好多醬汁嘅啫。咁所以呢，濃油赤醬嘅效果呢，只係一般般。不過佢上色係真係做得幾好，同埋炒到呢某部分都有啲鑊氣喺度。咁材料呢，除咗有瘦肉絲之外呢，佢仲有我最中意爽脆清甜嘅椰菜啊！佢做嘅效果非常之好，冇話炒得太耐呢，令到啲椰菜呢腍晒，冇晒脆口嘅感覺。咁另外呢，佢都係用鮮冬菇啊！咁鮮冬菇呢，就真係幾好食嘅，有脆口嘅感覺。同樣，另外個粗麵呢，炒完之後呢，都好爽好滑，唔肥膩，同埋呢唔會食到好飽好滯嘅感覺。其實呢，整體上我覺得相當合格㗎啦，幾唔錯。不過69蚊嚟講，份量咁少呢，對於我嚟講呢，分分鐘要嗌多1至2款食物咯。咁如果今次呢，食到呢一個上海粗炒係夠熱同埋個效果好嘅話呢，我相信呢度任何一類粗炒呢都有機會做到呢個效果。咁同埋調味唔算太鹹，都 OK 㗎。咁我覺得幾欣賞啊！咁介紹埋鏡頭面前送嘅呢杯豆漿啦。咁其實呢，餐牌寫明堂食任何飯類或者麵餐呢，都會可以送豆漿或者汽水嘅。豆漿呢，其實都係凍嘅，不過就冇汽水咁冰凍。可能因為有個紙杯同埋冚咗個膠蓋嘅關係啦，雪嘅時間呢，就唔會話咁容易呢，好似汽水罐咁比較容易將個溫度呢同個雪櫃呢拉咗個平衡點啊。咁減低咗呢，就會雪得凍啲啦。咁呢杯豆漿呢，其實飲落去呢，我都覺得幾值得稱讚，因為佢似一杯好似溶咗嘅豆腐咁嘅質感啊，即係好夠滑，同埋豆味好香濃。咁所以呢，飲起上嚟呢，又唔同平時街邊預製咗嘅豆漿一模一樣喎。咁其實呢，飲起上嚟呢，佢個甜味呢都調校過係比較淡口啲嘅，即係佢有少少微甜嘅啫。咁而個豆味又夠濃啦，又夠滑啦，所以3樣嘢夾雜埋呢，就好啱我杯茶啦。咁所以我覺得啊幾好飲喎。咁個容量大概有200毫升左緊啦。好啦，你個美人照鏡啦！哇，你睇下，食晒啦啲嘢，小籠包個籠收走咗，跟住就講嗰個最後總食評啦。哇，老婆飲埋杯豆漿啊！
好啦，跟住講個最後總食評啦。呢間京戶坊呢，其實嘢食呢，你話好突出啊，我感覺上係個小籠包突出啲咯，其餘嘢食都普普通通啦。你話係咪好驚喜啊？未去到一啲真正做到濃油赤醬嘅上海鋪咁樣樣，咁滋味、咁野味、咁香口咯。咁呢度呢，真係嗰啲叫蜻蜓點水就點到即止，有啲似呢港式嘅做法啦，所以呢，比較冇咁正宗啦。但係如果你中意食得淡口味啲嘅，呢度係啱食嘅。同埋呢度都做一啲街坊生意啦，我見有啲人入嚟都應該好熟嘅，都係食開嘅啦。咁今日呢，最驚喜就係話原來呢度飯餐裏邊都有嘢飲餸嘅，咁我哋又可以慳翻啲嘢，唔使嗌啦。咁呢度竟然係有 zero 添，哇，真係正啊！咁當然啦，豆漿真係唔好要求過高，其實收你1蚊呢，有人都可以彈到呢。哇，想將人間鋪呢反轉咁滯噶啦，喺度拍台拍凳咁樣樣。如果呢杯餸呢係咁嘅質素呢，我諗佢應該呢要爭取到呢一餐全面咯。我就唔去同呢啲人去一般見識啦，因為有啲人啲見識可能真係比較少啦，同埋或者佢呢都係一啲叫做即係1蚊1毫都係賺得好辛苦嘅，咁我都明白嘅。咁所以1蚊嚟講對佢嚟講好大嘅，隨時可能買一層樓都得。但係我呢1蚊呢就覺得人哋都係普普通通咁俾你飲嘅啫，我就覺得係可接受嘅。當然嗰杯嘢唔係變啦，如果1蚊杯嘢係變嘅，咁梗係唔得啦，係咪先？所以呢啲嘢正正常常送俾你，都唔好要求過高啦。就等於後邊有一台啦，佢哋豆漿又唔飲，汽水又唔飲，咁咪唔要咯，係咪先？你都可以選擇唔要㗎，冇人逼你㗎嘛，係咪先？所以呢度話冷氣又夠啦，地方雖然細啲，但係我覺得佢幾有客嘅做得。咁其餘等老婆講講啊。今日呢嗌咗幾款食物呢，都有豬肉絲嘅。咁其實啲豬肉就比較偏瘦咯，佢係比較硬啊。我驚唔夠牙力嘅網友或者個胃火唔夠嘅網友呢，咁食起上嚟呢就比較吃力啲啦。咁其實呢，有啲食上海菜嘅鋪頭呢，佢係會用半肥瘦嘅瘦肉絲嘅。咁我相信呢個口感啊、質地啊同埋嗰個味道呢，都會容易啲調教得好味啲咯。整體上呢，我就覺得今日呢食到呢個上海粗炒呢，個鑊氣係有，咁但係呢，嗰個濃油赤醬嘅效果就一般般啦。咁如果佢再加多幾錢肉緊整濃油赤醬呢，咁可能呢個效果更加出眾啊！咁另外酸辣湯年糕我都幾好食嘅，不過我最中意食佢筍絲呢，佢就冇加落去。好彩佢個調味呢，酸到辣到呢都取到個平衡，咁我覺得幾欣賞喎。咁另外其實年糕嘅份量一啲都唔嘢少啊，所以食起上嚟呢就相當滿足啦。咁今日呢試埋梵高嗰個排骨菜飯啦，咁個排骨係幾酥幾脆，同埋有油脂香，同埋唔算話揼到扁踢踢好薄嗰種，咁都幾好食喎。咁另外嗰杯豆漿啦，真係自製嘅，一定唔係街嗰種任何預製過嘅豆漿呢，再開個倒俾我嘅，因為呢飲得出呢，佢係有落到心機去煮呢杯豆漿嘅，飲起上嚟呢都相當滿足。另外小籠包呢，其實我哋唔算犀利，梵高背脊後邊有一台呢係銀絲白髮嘅婆婆嚟嘅，佢居然呢又好食小籠包，又好食生煎鍋貼，又食上海粗炒，又嗌娃娃菜。其實呢，佢哋都係2個人食，但係好開胃啊！我見到佢上嘅菜式呢都相當唔錯，咁所以呢，其實都仲有相當吸引嘅地方。咁今日食得好開心，好飽足。咁我今日講嘅呢就係咁多啦。好啦，今日就講到呢度。中意睇個片嘅話，訂閱、讚好、分享、留言啦，多謝大家支持啦，拜拜啦，拜拜。